等陣啦，等陣。好，我都睇唔到。好。OK，開始。幾多個字？幾多個字？四個字。拼名一個字。三個字。第二個字。古惑仔。4個字卡通片名。慢慢諗啊，慢慢諗。要泰文嚟㗎，泰文嚟。第一組又勁啊！自己人知道得。六個字，幾多個字？幾多個字？3個字，人講名。講嘢講嘢。我講嘢。犯規啊！講嘢啊！因為你做咩？我見到你做咩？咩嚟㗎？家鄉雞。佢哋仲緊力㗎啦。差唔多啦，時間就係大家鼓勵啲時間。點解又係佢哋？爆死佢！好難啊呢個。爆死佢！ OK， 3個字。唔可以講嘢，唔可以講嘢。唔好講嘢啊！記得。我先去。仲有。